Hello，歡迎收睇澳洲育馬生活頻道。好高興仲同大家喺度更新翻我呢個頻道啦，因為都已經好耐冇更新過啦。因為一嚟都忙其他嘢啦，二嚟就係主要都忙其他嘢啦，懶啦。我今日 update 翻條片呢，就係關於我嗰隻喺澳洲養緊嗰隻馬女啦。咁而家呢隻馬女其實都已經係1歲噶啦。早前其實都一路都見住佢成長得唔錯啦。呢2個月其實澳洲嗰邊個牧場主其實都一個幾好嘅 feedback，就係話我呢隻馬女其實都有機會可以去參加嚟緊下年嘅周歲拍賣會啦。因為佢個血統比較好，同埋佢長相其實都唔錯。你哋可以睇翻佢長相，其實個四肢啊，同埋佢個骨骼個閒圈其實都係比較標準嘅。所以牧場主嗰邊都提議我哋話有機會就係嚟緊就參與夏季，嚟緊下年度嘅周歲拍賣會啦。其實呢1-2個禮拜都會有澳洲嗰邊嘅拍賣會嘅負責人員過去牧場嗰邊去睇翻一啲合適嘅參加拍賣會嘅馬啦。我呢隻其實都有機會成為其中一隻嘅。可能佢揀完之後會因應翻佢哋覺得我隻馬合適去邊一個拍賣會啦。當然最理想梗係去澳洲黃金海岸嗰個啦，周歲拍賣會啦。嚟緊1月份會開始舉行嘅。如果嗰個唔得嘅話，其實嚟緊下年有其他大細嘅各類型嘅周歲拍賣會嘅。可能有啲喺悉尼啊，有啲喺墨爾本嗰度舉行啦，亦都有啲喺柏斯啊，或者係布里斯本。所以睇下我呢隻會嚟緊去邊度啦。牧場主嗰邊其實都話我呢隻其實都有機會嘅。原因就係除咗長相同埋成長骨架之外，佢嘅同母嘅哥哥而家2歲就係轉咗3歲啦。其實佢嗰隻個成績都相當唔錯，因為佢上年咧都跑過一啲嘅級制賽啦。包括就係一啲嘅 Group 1同埋 Group 2嘅賽事啦。Group 1同 Group 2其實都跑第3。而家就跑咗5場，贏咗2場。而家獎金都有25萬幾喺澳洲嗰邊。所以其實佢嘅成績都相當唔錯。嗰2場級制賽咧都係輸俾啲超級馬，都係輸俾嗰隻超級馬啦。而呢隻超級馬其實都有機會報名參加嚟緊嗰個10月份舉行嗰個珠穆朗瑪峰嗰個短途賽。呢個賽事其實都係全球最高獎金嘅短途賽啦。嚟緊會舉行。順帶一提，其實我哋嘅香港馬王嘉應高升都會參加呢場比賽。呢場比賽就喺10月18號，喺 Randwick 悉尼 Randwick 嘅馬場舉行啦。佢嘅賽事總獎金有2000萬港元，其實折翻都係1億港紙嘅。所以所有馬其實都係精英中嘅精英㗎啦。參加呢場比賽嘅話，所以到時當然我哋都會同嘉應高升打氣啦，希望佢有機會就贏咗以香港代表馬嘅身份贏咗呢場嘅比賽啦。同時就係我亦都期望我呢隻馬女都會繼續成長啦，繼續生長好啦。大家可以睇一條片嗰度睇得到咧，我哋嗰隻馬仔喺澳洲嘅一個牧場上面，係呢個牧場就喺澳洲嘅悉尼同埋墨爾本嘅一個交界啦。所以而家佢喺澳洲係一個夏天轉春天嘅，而家一個春天嘅季節啦。所以嗰啲草其實養得非常之好。我哋啲馬喺嗰邊咧都成長得唔錯，係啦。之後我哋會更新多啲片啦。希望大家繼續留意我呢個頻道啦。我會都分享多啲關於澳洲嘅育馬嘅資訊俾大家嘅，係啦。當然除咗我自己嗰啲馬之外，亦都會有我嘅朋友嘅馬啦，我屋企人嘅馬啦，同埋一啲澳洲嗰邊嘅一啲嘅育馬嘅趣事啦、趣聞啦，或者最新嘅情況，我都會 update 同大家 update 翻。所以大家繼續留意我呢個頻道啦，係啦。我哋下次見啦，多謝。